啊，然後做到四柱應該係裝C1先，C1係暗綠先，C1係暗綠先。裝咗 C1，然後就裝 C2。咩嚟㗎？攞錢啦喎！點解會有冇有錢啊？嚟，你副嘅。然後就到 D 柱裝 D2先㗎啦。D2係暗綠絲，套入去，穿螺絲，打緊。然後裝翻 D1，然後成個框架裝起嚟㗎啦。全部底梁立柱裝好之後呢，我哋要嚟拉一個對角線嘅。